迪斯，我哋而家被困喺地底嘅深淵，喺個又凍又黑嘅山洞，而你竟然有親戚住喺呢度下面？冇錯，佢係風影啊！我係話拿斯達叔叔啊，對佢嚟講冇嘢係冇可能噶。乜係咩？唔使理佢嘅，佢成日都係咁樣講嘢嘅。係啊，我係嘅，定係唔係呢？你喺下面呢度做咩，拿斯達？對於嗰啲新加入嘅朋友仔，即係獅子女同埋火辣翅膀，我中意佢咁叫我哋啊！我同班手足之前喺外域世界嗰度同班爬蟲類壞蛋有啲衝突，毒蠍呢，邪豬、福妖，我哋同嗰班壞蛋展開大戰鬥，直頭連屋都撞冧埋，啲石頭不斷墜落。不過唔使擔心，因為我之前設起咗一個洞中洞，你可以用黃金氣能量起任何嘢嘅，包括一個有格調兼且又撐得住嘅一睡房斜方庇護所。乜出邊咁亂㗎？啲爬蟲類壞蛋仲有好多氣能量，我決定拎走佢哋幾個。講到尾，佢哋都係偷翻嚟嘅啫。不過嗰陣毒蠍王突然出現，我諗嗰陣佢喺度講緊你啊，無敵斯，講你點樣分啲氣能量俾佢。嗰隻毒蠍王真係非常之嬲，真係估唔到佢哋竟然抌晒啲氣能量。我當然唔介意啦，我咪最多爬落去攞多幾轉啦，定係唔攞呢？跟住下面有啲好奇怪嘅事發生。有啲鋪滿冰嘅物體開始慢慢爬上嚟，佢哋因為嗰啲被抌落去嘅氣能量而發光。咩話？原來呢一切又是係我嘅錯啊！哼，多得你啊，無敵斯！首先係班爬蟲類，跟住就嗰班獵人。講到喺神獸世界裏邊遇到啲奇怪嘅部落，真係冇人夠你叻啊！而家都改變唔到事實㗎啦，所以點都好。我唔係第一次喺外面呢一度見到之前未見過嘅嘢㗎啦，所以我知道應該點做。匿埋啊！真係多謝你啊，黃金氣能量！我應該去提醒神獸世界，不過要由我個庇護所掘翻出去有排掘啊！然後我就好似隻雀仔孵化出嚟嗰陣咁，定係唔似呢？將會拯救我哋嘅人就係佢。係啊，佢係拿斯達啊，都冇啲乜嘢可以韞得住我呢位叔叔啊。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恥笑啲雀仔或者係雀蛋啊，同埋有啲古怪紅色翅膀嘅朋友。我哋係風王，我哋係嚟自遠古火焰之翼嘅部落，火焰氣能量嘅統治者，卡洛拉山脈嘅守護者，亦係神獸世界嘅守護者。你個履歷真係厲害啊！介唔介意我叫你做火辣翅膀啊？當然介意啦。仲有，鳳凰係唔會孵出嚟嘅。我哋係由太陽，仲有黎明時分嘅光而誕生，全靠呢個太陽。我哋終有一日會回歸去呢個光榮嘅宇宙。咁好啦，係咧，係咁你又點啊，侄仔？嗰邊嗰位獅子小姐咧，你兩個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叔叔，佢唔係我女朋友，定係佢係咧？學到嘢喎，侄仔。災難嘅悲愴已經刺痛整片大地，所以要盡量想辦法出去。地面嘅情況已經越嚟越差啦，我爸爸感覺到啊。有冇機會出到去啊？你快啲諗辦法啦，風影先生。當然有辦法啦，小姐，幫我侄仔個女朋友喎，梗係得啦。全新神獸傳奇動畫盡在樂高香港 YouTube。